唉，呢個係咪你呢？對住銀行 App 就會唉聲嘆氣，見到啲帳單就愁眉苦臉。呢個係咪你嘅現實寫照呢？因為你總係感覺錢不知不覺又唔知去咗邊度，又或者學咗好多理財嘅方法，但係始終冇建立到自己嘅理財系統，所以對於未來總係都有擔憂。但係好消息嘅係，我哋發現咗問題嘅根源，依家我就有個方法可以俾到你去解決。我為你準備咗一份理財系統自檢清單，佢唔係長篇大論，而係一份10分鐘嘅行動工具。佢會一步步帶你去檢查翻你嘅理財系統5個嘅核心環節，例如你嘅理財觀念啦、你嘅現金流啦、你嘅風險承受能力啦、你嘅揾錢能力啦，甚至係你嘅投資方法。你會好似做咗一個簡單嘅身體檢查咁嘅樣，去清楚了解翻自己嗰個理財健康狀況係點嘅樣，令到你對自己嘅理財系統有一個比較清晰嘅了解。已經有過百個學員透過我呢份理財清單揾到自己嘅財務盲點，相信你都可以。而家只要喺下方輸入你嘅姓名同埋 email， 我就會將呢一份清單 email 俾你。放心，冇任何壓力，亦都唔會有任何推銷嘅情況。你只需要做一個簡單嘅自我檢查就得啦。而家就花10分鐘為你嘅財務健康做一次簡單嘅檢查，輸入 email 即刻下載啦。